上次講過阿姐話我孤兒仔，然後好多網民都關心我，咁真係多謝你哋啦。咁我今次又講下個阿姐點樣一步一步黑化嘅。咁喺地盤好多人都知我買咗樓啦，但係我平時就唔會特登去講嘅。開頭阿姐成日問我買樓嗰啲嘢幾多錢啊，幾多樓齡嗰啲，咁佢成日問我都唔知佢咩意思。講下講下無啦啦同我講我唔會羨慕你㗎喎。嗰時我已經好奇怪，我又冇話得戚到，點解佢會咁樣呢？之後幾個月返工，佢又成日同我講話，而家買樓都點樣啊？俾層樓綁住啊，冇得去旅行啊，係咁同我講買樓嘅缺點。但我心諗關你咩事呢？開頭我仲好聲好氣同佢講，想同屋企人住得更好，佢就話佢住公屋仲好啦。直到最近見到政府加租，佢好頭痛，因為要交8000幾蚊。我就調返轉同佢講，你一早買咪唔使煩咯，早10幾年前買啊，你發咗達啦。其實我都係見佢鍾意講廢話嘲諷下佢。後尾個師傅同我講，佢邊有錢呢？其實佢一直都係羨慕我，佢先咁樣講。嗰下我先知道，原來佢咁煩係因為羨慕，估唔到係因為呢啲咁嘅原因。當然仲有好多事，所以佢心理唔平衡。以後會繼續講嗰啲搞笑事蹟。最後總結一下，妒忌真係會令人變得醜惡。喺我冇招惹呢個人嘅情況下，佢自己心理不斷不平衡，導致佢更加暴躁同埋出言不遜。但係我過得非常之好。